好，我哋今日嚟抽呢一個係啦318嘅 pool 啊，咁就第一時間咧就梗係抽呢個30券嘅 pool 啦，咁就唔好問我點樣嚟啦，咁基本上我就係喺呢個網店度買嘅，係啦，咁啊直接開始抽啦，咁就嚟個取消大法先，係啦，咁啊通常咧就撳10下咧就會中頭獎嘅，應該係，除非唔係，好似撳多咗，即刻開波，咁啊第一張券啊！睇下啲咩先？係有呢一個杜拉格斯嘅，係啦。感覺上應該都冇乜問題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好似服咗。馬薩卡，點解有初笑背脊？哦，應該有 pick up 嘅喎，係咪咧？中頭獎！喂，其實呢個飛飛咧係好掂嘅一張卡嚟嘅，我想講係。喂，掂啊！呢一張卡，喂，我唔係講笑，呢張飛飛咧係應該成隻 game 有史嚟最大嘅 buff 啊，係有4410嘅，係高機率咯，高機率好似係有50% 嘅，咁都 OK 嘅，排第3。咁啊，已經中咗我想要嘅嘢啦！Oh my god，耶！咁啊嚟啦，咁啊第5張券啊，好啦，咁啊而家出面條友啊。睇下先，都係去到悟空就停咗啊！好，排骨飯OK 啦，排骨飯係可以掟俾婆婆啊，好似坐咗啊張卡都OK 嘅。咁啊，如果呢啲 SSR 係用紅石抽，你話幾好咧成件事？獨自一個飛啊！拿來啊！合體吧！都算唔錯啊，其實用券抽OK， Cooling 係比達 OK， 哇係呢張啊，彩咗啦師兄，好我哋繼續。有18號喎，其實我覺得比較旺嘅18號係去到悟空仔就算嘅啦，而家係 Oh my god， 冇啦，應該服咗啊呢個，其實因為冇 combo， 我好耐冇見過呢一張卡，唔係講笑，我自己都彩咗，但不過我覺得其實呢個 design 係唔差嘅，即係都想佢同多啲龍珠 game 合作下。頂，杜拉格斯點樣飛埋出嚟啊？通常咧 ，Coolant 自己一個嘅話會好好多。幾大？17號。哇！呢啲卡真係好耐歷史。最衰佢哋換唔到紅幣啊！呢堆卡。好。我哋有呢一個破壞神。但係佢冇變到超1，所以就冇隕石啦。我真係嬲啦 ，Visa， 冇辦法啦。好比達，好30券咁就冇咗啦。嚟啦，我哋嚟試下呢個任務券。係，其實我打晒任務噶啦，已經係。OK， 好。咁就我哋做呢個動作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頭先就用完取消大法啦，我哋試下不停係咁撳啦，撳佢7嘢啦，好似6嘢就夠噶啦。呢度3、4啦，5啊、6啊、7啊，好。咁就開波7卷7張，冇藍天，合體，掂。係悟空嘅 ，OK 啊，2、3，哇，係比達啦，俾多張比達咯，頂，真係俾呢張比達咯，
OK， 好，我哋都有 pick up 嘅，其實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去收翻啲石啦，係啦 ，send 到3萬，2轉2暈，咁就仲有啲咩咧？0秒啦，你不如試下0秒咯，睇下先。個計時器係喺上面嘅，而家仲有10秒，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0啊！係0秒出擊。應該都有合體㗎，呢一個係。冇。哎呀，我以為佢會出埋元氣彈啊！好，被打。係支持嘅。餃子，哇！呢張都好耐啊。唔煩。哇，係比達啊！呢個波好多比達，唔係講笑。大家記唔記得17、18號啊？唔係18號同埋佢老公，再加埋比達，應該同埋加埋佢呢啲威德，咁應該都中噶咯喎，係嘛？中啦，係嘛？好攰啊！第3張，第4，繼續比達，我以為 fake out 嚟㗎，唔係講笑呢個 fake out。騎樓啊係 fake out， 我真係有 fake out， 真係有 fake out， 哇！彩咗啦師兄，彩咗啦，點解你會出嚟㗎？算啦，好，繼續。咁正常咧318完咗之後就合體啦。318完咗之後就應該都儲到去7月嘅。好，解王神，柯伊，係阿博士，19號，我要比達啦，新嗰隻，好，冇問題，仲有機會嘅。免費抽啊！而家哇，3條冇關係嘅茂利，靜咗，冇希望。呢個免費抽冇希望，唔係講笑。呢張卡，哇，餃子人。我已經唔記得佢同邊個合體啦，算啦，由得佢啦。好，最後一輪，睇下點先。破壞神唔見咗，破壞神如果喺度嘅話都有機啲，但係仲要悟空仔嘅。哇！殺超人，悟空。繼續嚟多隻悟空，哇！咁正恩，悟空，恐怖。咁最後2抽啦，唔係3抽，仲有一個免費抽，試下睇下點先。喂，俾嘢嚟啊！睇下可唔可以爆石先？爆到石嘅話，就應該冇問題，係冇乜得講。18號 fake out 冇啊！我真係要冷靜下啲先。哇，係真係俾合體喎，臨尾係。首先最後2抽，試下睇下有啲咩仲可以做下先，啲迷信你可以做下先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
OK。佢哋嘅位㗎，單人喂，海底撈魚，海底撈魚，海底撈魚，正常套路。超人被打，係 sell fit out 中咗啦。我頂，點解會係咁㗎？點解咁多人報歐㗎？唔緊要，都幾特別。哇！你呢啲，最後啦，真係最後啦，嘥過你。3條唔知乜嘢嘅人，OK， 多謝你啦，龍珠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啦。哇，好多舊卡，我唔係講笑。好，復咗，復晒。咁啊，及下先。呢度嘅話咧，1、2，哇 ，max 吧，33，255，唔係講笑，我係可以抽多1 round 應該都可以換到嘅咯喎，睇下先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睇下先，即係270。真係抽多1 round 就真係可以換隻比達翻屋企。Oh my god！ 好啦，係啊，睇下先做埋啲嘢先。睇下先，換呢個鎖匙啊。嗱，根據咧網上嘅調查顯示嘅，有70個人投票咧係揀比達嘅。唔係揀悟空嘅，咁就悟空啦，就悟空啦。咁換完套鎖匙之後咧，都睇下有啲咩搞作啊！咁大家見到其實點解而家先嚟錄片咧？咁因為咧之前咧會成日播歌啦，咁成日中版權啦，咁打到成面腫晒嘅。咁睇下而家有咩搞先。佢好似係呢度揀嘅。我揀完條匙之後咧，就應該係去頭先嗰度嘅。咁我哋去撳一撳下先。宿命的對決啊！係啦，咁就揀完條鎖匙啦，就揀限定嘅分頁挑戰嘅，OK， 好，限定挑戰回憶，我哋去限定。喂，呢個係咪嚟㗎？我唔似喎，師兄，真係唔似喎。唔似喎，佢係用呢條匙喎，係咪呢啲啊？真係唔似喎，係咪未開始啊個活動？咁怪雞嘢，睇下先，係咯，限定分頁啊嘛，用下邊嘅鎖匙去選擇啊嘛，係咯，達成相關任務。有2000個秘寶啊嘛，係咯，冇問題啊，理論上應該係活動開放時間禮拜六，禮拜六，好啊，跟住嚟嘅禮拜六先至可以打啦，係啦，咁就冇辦法啦，由得佢啦，係咯，睇下先好啦，今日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咁就。嗰30石就由得佢啦，係咯，有緣嘅話就抽下啦。